咁咧畫花瓣咧，我哋有幾個唔同嘅方法畫嘅。咁我就示範一個，就係咧，你可以咧濕咗水，好啦，濕咗水之後咧，我主要今次咧畫粉紅色噶嘛，咁所以我就用呢個紅色，咁咧我就點喺上邊。咁如果你想去咧往下流咧，咁我呢個要搣一搣佢先。咁咧你就可以咧將佢打斜少少啦，咁佢就會往下流啦。咁如果咧佢唔流得勁咧，咁你就要加清水咧，接住個顏色，等佢咧識得咧係往下流啦。咁如果你嫌佢唔夠流得唔夠或者唔夠深咧，你就喺個頂嗰度繼續點。咁你可以控制佢流邊邊都得嘅，你喐張紙咪得咯，係咪？嗱，咁佢一路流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唔同嘅方向啦。咁你都可以控制喎。你話哦，我唔中意咁啊，好核突。咁你就可以咧，其實你可以用同一支筆嘅，如果佢夠尖，或者咧你可以轉細筆嚇。咁轉細筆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咧就拖啲線出嚟啦。咁下面咧，如果你唔想有咧，咁你就可以抹咗佢啦。咁上面咧，你可以咧拖啲線出嚟啦。咁佢就會似咧喺嗰個花瓣上邊咧就有呢啲咁嘅線啦。咁要注意咧個筆要乾淨啦。咁你見到佢咧就慢慢喺度乾緊嘅。咁如果我攞近啲咧，咁你就見到佢咧係好似染咗少少色，但佢亦都咧係有啲線喺度噶，見唔見啊？好啦，如果你嫌佢唔夠嘅話咧，等佢乾晒嘅時候可以做多一陣。咁好啦，另外一個技巧咧就唔係濕水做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咧點一啲顏色先。咁然後咧，譬如呢個我唔做隔離嗰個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仲濕嘅時候，我咁樣畫落嚟咧，佢啲顏色會走入去嘅。我要隔一個去做嘅，譬如我做呢個。咁我咧就喺上邊畫落嚟啦。咁如果我要做一個漸變嘅漸變嘅效果咧，咁我要洗一洗筆嚇，跟住印一印佢，就唔使話印到好乾嘅。咁咧就由個邊嗰度開始咧畫落去啦。咁佢咪會開始有漸變嘅效果啦。同樣，如果你覺得佢呢度唔夠嘅，咁你就可以斜斜地咁樣咧，斜斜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慢慢咧滲翻落去噶啦。咁好啦，整完之後咧，你就要又係啦。如果你想有呢啲線嘅，因為佢嗰啲荷花、蓮花咧，佢係其實有啲線咁樣嘅個花，咁你就可以用支乾淨嘅筆。嗱，呢支筆咧就唔可，你濕咗水之後要印乾啲水，唔可以太濕，但係全乾佢又咩都做唔到嘅。咁咧你可以拖啲線出嚟啦。咁好啦，整咗之後咧會係點咧？咁我又係擺近啲啦。咁你要見到咧，佢係有啲線喺度嘅。咁呢個都係㗎。咁呢個係兩個唔同嘅方法啦。咁都做到嗰個效果喎。一個咧就搽咗水，然後喺上面咧滴啲顏色流落嚟，然後揾啲筆去拖翻啲線。一個咧就乾嘅，就畫咗個顏色。然後咧慢慢做個漸變，然後又係揾支筆拖翻啲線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揀呢塊做，睇下先呢個乾咗未先？呢個乾咗啦，咁我可以咧揀，譬如揀呢塊做啦嚇，揀呢塊做。咁咧另外一個咧就好簡單啦，成塊搽晒顏色。
然後咧要印一印，即係印一印佢啦嚇，唔可以太濕啦。跟住咧點啲顏色，好啦，咁睇下你想點啦。如果你想呢度深色嘅，就畫條線落去。咁咧你可以轉張畫紙去畫嘅，咁我就唔想個示範嗰個成日喺度轉畫紙，所以我就唔轉啦。其實如果由呢邊畫出嚟咧更加好嘅，但係我而家咧冇轉過畫紙，唔就手咧，我就要畫外面畫佢。咁咧呢個咧喺佢濕嘅時候，你再加第二層，但係支筆唔能夠太濕啊。咁佢就會有一個線，但係咧就係化開嘅效果啦。嗱，你見啦，頭先咧好明顯㗎嘛個線，而家咧佢就開始化開咧，咁就見到，但係個邊係鬆邊，就唔會話咧係好明顯嘅邊。咁基本上咧呢一個花咧可以重重複複咁樣咧，就用呢3個效果咧就會畫到呢個出嚟嘅。